好，Sylvia 你好啊。係，Simon 你好啊。係啊，咁樣唔覺又到星期五啦，咁我哋不如先講下恒指嘅情況先啦。哎呀，今日真係黑色星期五啦，唔使講啦。個市咧最多當時係跌過600幾點嘅，咁低位咧喺23,577點左右咧，就都叫做有翻少少承接啦。咁收市咧就嚟到23,689呢啲咁嘅點位，但係而家咧投資者咧就覺得啦，買咗熊仔嘅當然開心啦，覺得都有一個唔錯嘅一個收穫啦，咁啊先賺咗佢先啦。咁另外咧就有啲投資者又覺得啦，呢個點位咧可以少少買翻少少牛仔喎。咁啊，Simon 你又點睇啊？嗯，佢咧，我記得好似我哋尋日咧喺度傾嘅時候咧，好似有投資者係咪話咩買過夜紅啊嘛？如果我冇記錯。係啊係啊，真係講嘢。OK，好，咁希望嗰個投資者就即係今個禮拜就可以過一個開心嘅禮拜啦。雖然話股市上面嚟講，好似有少少黑色星期五咁嘅樣嚇，即係跌得比較犀利。其實今日嗰個嘅即係幅度啦，其實同尋日咧都好類似。我見到尋日咧，其實嗰個嘅即係波動嘅幅度咧，其實都好大。咁今日恒指個波動嘅幅度咧，其實亦都好大。咁只不過咧就真係唔好彩啦，今日呢個波動嘅幅度咧，其實就係向下跌。咁甚至乎都跌得比較勁。其實有一樣嘢，我覺得就係話，其實恒指嗰個即係升跌咧，其實係即係點講咧？即係總會有升同埋有跌嘅時候。不過今日跌得有少少擔心嘅情況，就係喺而家呢一刻，如果以日線圖嚟講啦，暫時個收市價其實就係啱啱好喺保利加通道個中線以下。咁就其實恒指都好一段時間咧，冇試過係喺個即係保利加通道嘅中線之下。咁所以雖然話可能有一啲嘅調整係屬於一個正常嘅現象，又或者係跌，其實即係有升自然有跌。但係見得到咧，今日佢嗰個嘅收市價咧，其實就係企喺個保利加通道嘅之下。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即係喺日線圖嚟講咧，係有少少咁多嘅擔心。咁就周線圖當然就冇乜大問題嘅，見得到都係繼續維持住喺一個嘅上升嘅趨勢。咁不過如果當係睇翻月線嘅話咧，其實都有個都係一樣啦，都係即係同一路過往嘅一個嘅睇法都係一樣，就係希望投資者要留意翻，暫時呢一刻咧嗰個嘅如果以月線圖嚟講啦，暫時嗰個嘅恆指嘅收市價咧，其實都係企咗喺呢個保利加通道之上啊。咁所以變咗其實就意味住可能有機會都會去再繼續面對一啲嘅調整，係啦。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就希望投資者可以去留意翻。當然啦，買咗之前買咗紅證嘅投資者，梗係會開心嘅嚇。咁但係就即係如果譬如話諗住而家去部署一啲嘅牛證嘅話咧，咁就坦白講，去到中線附近，咁如果佢能夠反彈翻去翻中線嘅，咁啊固然好啦。第二樣嘢亦都留意翻嗰個嘅波幅變化。係啦，睇下究竟個波幅究竟係會唔會真係好大？因為當買牛證嘅時候，梗係希望嗰個波幅大嘅情況之下咧，嗰個牛證嘅升幅會高啲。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下個禮拜一或者下個禮拜一二嘅，都係一啲平開嘅格局，又或者係平穩去翻上去，企翻喺嗰個嘅中線附近嘅話咧，咁嗰個嘅利潤空間咧，就投資者就需要去思考究竟係有幾大啦。咁就都俾翻啲支持位、阻力位大家參考啦。如果真係恆指會繼續再跌落去嘅話咧，可能就會睇嘅就係23,138啦。呢個係阿 Ben 計出嚟嘅最新嘅一個技術分析。咁如果穿咗23,138咧，就可能有機會見到嘅就係22,275啊，係啦，即係三條22,200點。咁啊，阻力位方面咧，就會見得到咧，就係而家阻力位大概就係喺24,564點啊，係啦，就係穿咗24,500嘅話咧，就開心咯，見到25,000啦。咁就無論如何啦，都希望即係睇下下個禮拜嘅市況變化啦。咁啊，今日禮拜五就大家都冇咩能夠做㗎啦，只能夠等下個禮拜一開始嘅時候，先再慢慢去部署一下。咁我哋或者不如講下個股方面啦。Sylvia 第一隻嘅個股嘅話，你會同我哋講邊一隻啊？係啊，咁騰訊咧都仲未止跌啦，低位嚟到505蚊呢啲咁嘅位置啦。咁投資者係覺得啦，跌穿咗510蚊咧就可以少少注入噶咯。咁啊預期啦，因為下個星期咧應該騰訊可以恢復翻回購，可以穩定翻個股價噶啦。咁Simon你又點睇咧？嗯，嗱，其實今日騰訊都係即係啦，好似 Sylvia 你所講啦，其實佢今日都係繼續下跌。見得到佢今日嗰個嘅下跌咧，其實就即係佢同恒指有少少似喎。不過佢稍為好，恒指好似少少咁多嘅。好嘅原因係咧，就係佢今日嗰個嘅收市價喺511蚊啦。
就啱啱好咧，其實佢就晾翻住喺嗰個保利加通道嘅中線。嗱，咁所以變咗就，如果佢而家呢一刻係真係能夠守得住條中線嘅話咧，咁下個禮拜係真係有機會會係再反彈翻上去嘅。咁所以就變咗都好取決於下個禮拜嘅一個嘅走勢，佢究竟可唔可以企得翻喺個中線之上？其實騰訊自從喺呢一個叫做今年嘅1月底啦，1月27號、28號到啦，其實嗰個嘅股價走勢係一路都係喺保利加通道嘅中線之上。咁所以變咗，如果佢而家呢一刻個股價再去到個中線位啦，佢守得住呢個中線嘅，咁就當然係一件好事。如果守唔住嘅話咧，其實就都有機會會變咗去翻一個嘅保利加通道嘅即係下方去繼續去發展咯。咁所以變咗就好取決於睇下下個禮拜嘅情況，睇下守唔守得住。咁當然如果你話可能佢有回購位，有其他嘅好消息嘅話咧，咁可能對於個股價會有一啲支持嘅。不過都即係要有一樣嘢，投資者都要留意翻。假如如果睇翻月線圖嘅話，暫時嚟講嘅話咧，700啦，見到佢個股價咧，其實都係偏離咗呢一個保利加通道嘅頂部。咁所以變咗其實佢都有一個可能會再調整嘅一個壓力。咁所以變咗喺投資者個部署方面咧，就要即係小心留意翻。咁啊，問翻 Sylvia 啦，騰訊呢啲通常都係投資者比較關注窩輪同埋牛熊證嘅個股嚟㗎啦。咁樣就今日呢一跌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啲即時嘅投資者嚟講，佢哋嘅投資嘅氣氛有冇影響到咧？係咁，投資者係覺得啦，可以少少細細注咁樣買翻隻 call 輪啦，咁睇下星期日啊，或者下個星期一個表現啦。咁希望投資者真係有啲斬獲啦。我都希望係啦，即係如果真係佢可以好似頭先所講，佢企得住喺嗰個嘅中線，然後再反彈翻上去嘅話咧，咁啊，希望買咗 call 輪或者買咗牛證嘅投資者咧，都可以下個禮拜開心翻啲啦。好，咁或者我哋講下下一隻嘅個股，你會同我哋講邊一隻啊？係，我哋睇下快手先。咁快手咧就真係又準備又公佈業績啦，大概喺下週二嘅時間咧就會公佈業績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已經係3連跌咯喎，咁而且咧係跌穿埋60蚊呢啲咁嘅位置添。咁投資者咧就覺得啦，要唔要係等業績後先買咧比較安全咧，還是係真係等跌到真係55蚊呢啲咁嘅位置先去買咧比較比較合適咧？嗱，如果話佢會嗱，其實佢而家咧又係好得意，咁佢啱啱個股價咧就守咗喺條中線，即係如果以日線圖嚟佢以日線圖嚟睇嘅話咧，佢啱啱個股價就收咗喺呢個保利加通道嘅中線嘅，咁所以變咗就佢過往睇翻上一次，當佢個股價譬如話喺呢個2月28號到嘅時候，曾經去過中線啦，咁咧就佢真係佢都會再挫多少少落去嘅，即係如果譬如個市場氣氛唔啱啊、唔就啊咁樣樣，佢都會真係再跌多1-2日咁樣樣。咁就所以變咗佢啱啱而家去到中線咧，其實就都真係唔排除佢會有機會會再跌多少少。咁至於話跌多少少會跌到邊咧？咁第一個可能會參考嘅就係譬如話，可能係去翻大概50蚊邊左右啦，係啦，50蚊邊。點解會有呢一個嘅睇法咧？50蚊邊咧，其實大概就係而家月線圖裏邊嗰一個中線位，係啦。咁就所以變咗大概就可能會去到50蚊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如果真係譬如諗住去即係叫做博反彈或者買翻佢嘅話，咁就見到阿 Ben 而家最新計出嚟嗰個嘅技術分析，個支持位咧大概就喺54.6蚊左右附近，穿咗54.6蚊咧就會見到47蚊㗎啦。咁所以變咗都俾投資者即係有個參考知道就係嗰個嘅1024，如果佢真係會再跌落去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先見54蚊啦。咁樣如果再穿埋54嘅話咧，就有機會就會真係見到47.2蚊呢啲位。咁所以變咗，如果係真係而家呢一刻未有持貨嘅投資者嘅，咁可以真係睇下下個禮拜嗰個嘅股價走勢，係啦，等佢行定咗先，因為始終去到中線附近咧，真係升跌嘅機會率都會喺度嘅。咁所以變咗就喺而家呢一刻，最好就即係先再做個觀望啦，睇一睇，等一等，然後先再去做一個嘅部署咁樣樣。咁就問翻 Sylvia 啦，對於窩輪牛熊證嘅投資者嚟講咧，1024又係咪佢哋今日嘅選擇咧？係咁都有少量嘅投資者咧，就覺得啦，58蚊多個位置咧都可以小注搏一搏反彈嘅。咁但係咧，亦都有投資者覺得啦，佢哋喺65蚊嘅時候咧就買咗個 put 輪啦，咁啊先食到糊先嘅啦。係啊，65蚊買 put 輪嘅話就恭喜晒啊！呢個相當之開心啊，因為65蚊嘅話，正股大概跌咗10%，應該窩輪價錢都
都即係窩輪都相當理想啦。咁樣就多句啦，恭喜賺錢嘅投資者啦。好，咁或者我哋睇下下一隻嘅正股，我哋會睇邊一隻咧？係，我哋睇下中芯國際今日又係跌得比較犀利啲啦，仲要係創埋月內嘅一個低位添啊！咁投資仲要咧係跌到去即係個布力加通道嘅底部跌穿咗嘅喎，咁係咪可以小注搏下反彈咧？係啊，都好驚嚇噶。即係咁講，跌咧都係嗰句啦。跌其實股價調整咧冇乜所謂嘅，即係有升啊，自然有跌㗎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正常嘅行情嘅一個嘅發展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跌穿保力加通道嘅底部嘅，咁呢個就真係有少少即係需要留意嘅一樣嘢。咁至於而家係咪一個嘅即係邊個位可以再部署翻咧咁樣樣？可能要留意一個位就係咧，大概可能係45蚊度，係啦。咁就45蚊呢一個位其實係咩咧？其實45蚊咧就係而家如果以月線圖嚟講咧，就係佢當前個保力加通道嘅一個頂部。如果月線圖嚟講，簡單啲講嘅就係話，如果而家睇翻月線圖咧，記得到咧981咧個股價都係叫做偏離咗個保力加通道頂。咁所以如果譬如話真係諗住喺佢即係比較低啲嘅位先至去買翻嘅話咧，佢有機會咧真係可能會見翻去呢一個嘅45蚊附近。咁如果譬如睇翻周線圖嘅話，如果真係想再覺得買一個再安全啲嘅位嘅話咧，可能大概就係喺翻37蚊。係啦，雖然聽落好似好驚嚇咁嘅樣啊，咁但係就即係如果純粹係睇呢一個嘅即係線圖嘅話咧，譬如而家以周線圖嚟講啦，其實個保力加通道嘅中線咧，大概就係喺呢一個嘅37蚊附近，係啦，37蚊半。咁所以變咗，如果投資者真係可以俾多少少耐性嘅，可能真係睇到大概37蚊半度啦。不過都真係要慢慢一步一步去睇。我見到阿 Ben 而家俾出嚟最新嗰個技術分析咧，第一個支持位大概就喺45蚊4。穿咗45蚊4嘅話咧，就會見得到下市咧，就會係大概係40蚊2左右。咁所以變咗，如果係而家呢一刻嘅話，可能要俾多少少耐性。佢可能真係會調整45蚊、40蚊，跟住可能去到37蚊附近。咁樣嘅話咧，就再買翻嗰個嘅勝算或者個把握度咧，就會大少少。係啦，咁就都想問翻 Sylvia 啦，以981嚟講啦，即係見得到都近排都跌得比較多啊。有冇啲投資者其實係反而調翻轉，冇我咁保守喺啲低位嗰度諗住搏反彈嘅咧？係咁，投資者咧都暫時嚟講咧，都係睇住45蚊呢啲咁嘅位置啊。咁另外嘅話咧，咁早前其實喺50蚊樓上咧，都有啲投資者係部署咗一啲熊證㗎。咁今日咧，佢哋就話先都係有少少收穫啦，食咗糊先啦，係啊，比較安心過週末啦。嗯哼，係啊，如果其實即係走一半1/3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嚇，安心過週末又好，或者先將一啲嘅利潤可以係即係我哋叫 take profit，即係落個袋先咁。其實呢個都會係一個比較即係穩陣嘅一個嘅策略啦。好，或者我哋又睇下下一隻個股啊，跟住你會同我哋講邊一隻啊？係啊，今日啲車股咧都跌得幾犀利啊！咁尤其是係比亞迪啦，比亞迪作為龍頭嘅話，跌咗7個幾點啦。咁甚至乎低位嘅時候咧，就係去到384蚊呢啲嘅位置啊。咁投資者又問啦，係因為星期一有公佈業績啦，咁你要佢係咪要等370蚊啊，或者到380蚊附近入先比較安全啲咧？嗯，嗱，如果見得到佢即係今日啦，其實就真係嗰個跌幅都比較明顯啊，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即係有投資者可能佢哋會問啊，其實如果而家係即係跌到邊度會比較好少少咁樣樣咧？咁嗱，如果譬如睇翻日線圖嘅話，可能就會留意住睇下佢會唔會去到376啦，嚇376。咁就呢個係佢而家嗰個嘅中線位。咁但係坦白講，亦都唔排除咧，佢會跌穿中線，因為睇翻近排佢個股價走勢的，而且確亦都出現咗一段時間啦。其實佢係穿咗保力加通道嘅中線，即係如果以日線圖嚟講嘅話，咁所以變咗雖然話376係一個保力加通道嘅一個中線位，咁但係都可能要預多少少嘅空間，佢會有機會會再去調整。以日線圖嚟講嘅話咧，大概記得到佢而家嗰個嘅保力加通道嘅低位咧，大概就喺328蚊左右附近。我見阿 Ben 佢俾出嚟嗰個分析咧，大概就喺366，係啦，支持位366，穿咗366咧就見到332，咁所以呢啲都可以俾翻大家去參考翻。業績公佈又好，咩都好，睇到佢而家個走勢，如果今日即係一個
有個調整嘅話咧，可能有機會都真係仲會再即係有多少少嘅空間係會再跌落去。因為睇翻月線圖嚟講，佢始終而家都係偏離咗嗰個保歷加通道嘅頂部。月線圖嘅保歷加通道頂部咧，大概就喺353啊，係啦，咁就比阿 Ben 計出嚟個支持位366咧，再會低少少。咁所以點解就係話佢有機會可能會面對一個調整嘅時候咧，投資都可以留意翻就係可能真係要等多一段時間，等多一陣，去等個股價再去回翻落嚟嘅時候咧，再去買嗰個嘅信心就會大啲啲。咁就問翻 Sylvia 啦，通常即係之前我哋早幾日都討論過啦，有啲投資者都可能會喺業績公佈前後咧，都會部署佢相關一啲嘅窩輪或者牛熊證。以1211嚟講啦，其實見得到呢幾日嘅就係多唔多投資者去買佢相關嘅衍生品㗎。係啊，咁早前啦，比亞迪升到420蚊嘅時候啦，咁投資者就話啦，即係 call 輪啦，就要真係斬咗先啦，咁啊落咗袋比較安全啲啦。咁嚟到而家呢啲咁嘅水平咧，咁投資者咧都有啲390蚊附近啦，都會有啲投資者買翻少少 call 輪嘅。不過咧，亦都另外有投資者覺得啦，可能等到370蚊附近買咧就比較安全啲咁樣咯。370蚊附近，我覺得係真係會安全啲嘅，係啦。咁樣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如果係佢真係可能去到360零蚊嘅話咧，咁就即係賺多幾個價位咁樣樣咯。咁就高位放咗嘅，當然值得恭喜嚇。而家呢一刻嘅坦白講都係嗰句啦，真係等一等嚇喺呢個低，即係等佢真係有機會，如果見到低位嘅時候，先至再部署會好少少。同埋都要留意翻星期一嘅即係開市嘅變化咯。因為始終有陣時個股價可能會喺星期一嘅時候真係等佢定咗啦，先至再去參與咧會好少少。如果咪有陣時即係驚佢即日挫啊，又或者突然之間高開低開都好啦，咁就變咗即係就會即係要守多一段時間咯。咁就未必係未必係一個最好嘅做法。好，咁或者我哋喺今日結束之前，我哋講多一隻嘅正股，你會同我哋講邊一隻啊？係，我哋睇下中移動先。咁中移動咧，佢即後咧佢係上升嘅，甚至乎咧盤中咧係逼近個前高啦，85蚊5毫呢啲咁嘅位置啦。咁不過咧，好奇怪地咧，就係下晝嘅時分咧，都其實都未開始個升幅太大嘅一個收窄嘅時候咧，啲牛證咧就已經開始唔識升啦。咁另外嘅 call 輪咧，仲要係跌11%都有嘅。咁點解會係咁樣咧？翻雲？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咁就點解會跌？嗱，其實咧，如果睇翻咧，今日941咧，其實佢嗰個嘅波幅咧，其實都真係都幾大，我自己會覺得。曾經今日佢見過一啲嘅高位啦，即係譬如話去到係今日佢見過一啲嘅高位，大概係差唔多接近85蚊啦。咁但係跟住然後咧，佢就又會再跌翻落嚟。唯獨嘅一個解釋嘅就係咧，佢可能係我只能夠講嘅就係佢喺嗰個嘅即係喺發行商喺啲產品去跟升嘅時候咧，跟得比較慢。跟跌嘅時候咧，跟得比較快。咁當然啦，有機會呢個係話即係嗰啲所謂叫做引伸波幅嘅變化啦，特別係期權又好，或者係嗰個叫做場外嘅即係場外期權嘅一啲嘅引伸波幅嘅一啲嘅變化啦。咁因為我哋睇嘅就係睇隻正股啫。咁但係就喺發行商嘅角度，其實佢哋有陣時係會睇住嘅就係期權市場嘅一個嘅變化。咁所以變咗，如果真係想知道一個比較具體嘅原因咧，除咗我哋表面上嘅一個好直接嘅解釋，就係話，發行商唔跟升呢一個係通常係一個最直觀嘅睇法。咁當然啦，發行商亦都可能會調翻轉講，唔係喎，去到最後今日都係跌翻落嚟嘅喎。咁即係你走唔切啫咁，即係大家通常都會去到一個各執一詞嘅一個嘅階段。咁究竟係一個事實係點樣咧？咁我覺得可能真係要去揾多少少嘅數據，就係話睇翻期權今日嗰個嘅引伸波幅係點樣嘅變化嚇。咁當然呢啲數據唔係一般我哋可以喺度直接可以揾到啦。譬如我自己咁樣講，我都係睇住正股嘅數據啫，我睇唔係好到期權市場嗰個嘅數據。咁所以可能變咗真係要用翻其他嘅一啲嘅軟件啦，去睇翻今日期權市場一啲嘅波幅上面嘅變化。咁當然啦，亦都如果真係遇到一啲比較極端嘅情況嘅，咁亦都可以真係去問翻發行商，究竟係點解可能係譬如 A、B 兩隻條款相約嘅情況之下，點解 A 都仲會係叫跟少少，而 B 咧嗰個嘅偏差度咧係比較大？咁
呢個都可以叫翻白牛叔去解釋一下嘅嚇，睇下究竟嗰個嘅事實係點樣樣。咁就所以變咗，如果你問我出現呢一個情況，第一就可能係因為即係日內出現個變化太大，咁亦都有可能係嗰個嘅引伸波幅佢嗰個嘅即係跌得太快，係啦，咁就所以變咗有機會就會出現呢一啲嘅因素。不過睇到今日正股嚟講嘅話咧，其實都真係佢嗰個嘅即係升得好高，咁但係咧跟住咧佢亦都好快，即係唔知佢幾耐啦嚇，咁總之佢就跌翻落嚟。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有陣時就會呢啲嘅情況咧，亦都會出現所謂叫做唔跟價嘅情況咧，其實就會容易啲嘅出現。但係無論點都好，如果投資者真係想知道一啲比較具體嘅，究竟點解今日隻產品跌咧，我覺得可以先參考翻即係喺期權市場嗰個嘅引伸波幅，睇下究竟當中係點樣變化，係啦。咁我哋先可以判斷到究竟今日啲產品其實係真係講得通俗啲講句，究竟係比較矛啊，定係話係一個合理嘅情況？咁我覺得可以去咁樣去做翻一個嘅判斷。講翻中移動先啦，941講翻佢嘅正股，見到其實佢今日就真係我相信令到曾經有投資者都會比較驚喜啦。哇！見到佢升咗，咁跟住佢再跌翻落嚟。咁其實呢一種嘅情況，我相信都會令到大家都比較擔心佢下個禮拜會唔會繼續都係會再跌翻呢？咁樣樣。如果佢會再跌，會跌到邊度呢？咁如果佢真係有機會再跌嘅話咧，可能大概真係去到81蚊左右呢啲嘅附近。81蚊咧，除咗係而家嗰個嘅日線圖嚟講，保利加通道嘅中線啦，亦都係見到個 band 計出嚟嘅支持位咧，亦都係喺81蚊1嗰度附近嘅。咁所以變咗就如果投資者真係會覺得要去部署翻941嘅話，咁可能都真係要等到大概去到81蚊嚇。曾經喺早一排啦，即係大概喺呢一個3月初嘅時候咧，其實曾經941都個股價咧，亦都係去過呢一個保利加通道嘅中線附近去即係發展，即係橫行咗一段時間。咁即係挨住個保利加通道嘅中線。咁所以變咗，如果而家呢一刻佢有機會會再跌落去嘅時候咧，就有機會真係去翻81蚊左右附近。咁所以變咗投資者喺而家呢一刻，如果未有貨嘅，就可能真係要等一等，等到睇下佢會唔會下個禮拜啦嚇，即係不一定禮拜一嘅，咁可能下個禮拜睇下會唔會去翻81蚊附近，跟住先再考慮當時嘅市況去作出一個部署啦。好，咁我哋都講咗唔少嘅個股啦，咁就今日都係星期五，咁樣就先同 Sylvia 講句週末愉快啦。咁就下個禮拜我哋同樣時間咧，就先再同 Sylvia 嚟傾過其他港股嘅情況啦。好嘅，週末愉快，拜拜。拜拜。